友啦嚇，小朋友先講少少先啦。小朋友佢哋點解會響而家呢個環境上邊有壓力咧？因為有啲小朋友咧，佢冇得去上課咧，佢哋會好冇安全感啊，佢哋會好驚自己嘅成績唔知道會點樣好啊，所以佢哋就會產生咗自然就會個頭腦咧就會有啲驚咯，有啲焦慮嗰個感覺。所以係因為環境嘅一啲影響咯。其實壓力咧有好多方面影響嘅。呢個小朋友響環境嗰個影響啦。如果係講大人嚟講，有做工嘅有養家嘅話咧，就會尤其是40至60歲嘅人咧，壓力更加大。點解咧？點解咁樣講咧？就係因為40至60歲嘅人 ，OK，佢上開一個差唔多係中年嘅一個年紀，所以中年嘅年紀咧，佢而家喺網上邊去做一啲同人做一啲交流啦，尤其是有啲人好少之前冇喺 Zoom 嗰度同人哋講嘢㗎，佢哋而家又要學啦，所以我同一啲年輕嘅人去競爭啊，或者更加多嘢我去學啊，佢哋會增加咗佢哋嘅壓力咯，尤其是佢哋又會驚個錢銀上咧係有啲阻滯啊，經濟上有啲阻滯啊，又加上有啲人咧，佢就接近50、60歲咧，更年期咧荷爾蒙嘅轉變啊，你知道啦，我哋嘅年紀嘅唔同咧，我哋嘅荷爾蒙佢一直會有啲changes 啊，OK，即係你越細嘅話，你後生人 OK 20歲咁樣，你個荷爾蒙比較 OK 啲，比較好啲，穩定啲，但係你再加多10歲、30歲就會嗰個荷爾蒙咧，佢就會慢慢比較冇20歲咁健康咯。咁再加多10歲、40歲、50歲、60歲咁咯，佢越嚟越嗰個激素啊，佢越嚟越唔穩定啊，又加上呢個環境嘅影響啊，所以咧呢啲壓力同埋嗰個身體咧，佢就會有好密切嘅關係嘅，就會影響到我哋，無形中就會影響我哋嘅心理上同埋生理上嘅一啲變化咯。就係咁嘅情形咯。咁如果我哋講到喺心理上淨係針對心理上，我哋可以點樣轉變一下我哋嘅諗法啊？就令到我哋個壓力會平淡咗淡化咗我哋嘅壓力咧。因為壓力係喺個環境裏邊或者喺我哋嘅朋友圈裏邊都感覺到冇辦法避咁但係我哋可以點樣去淡化呢個壓力帶俾我哋嘅壞影響咧？第一啦，我哋就嗰個腦咧就唔好咁諗咁複雜啦，因為點解會咁樣嘅影響咧？就係我哋諗得太多咗，個心入邊就會好驚好似未落雨，你就會諗到話陣間我出去會唔會落雨啊？係咪？係啊係。就會好驚，陣間如果我冇去公司，又會點樣啊？所以諗得嘢太多咗太多咗，所以就會恐懼。所以點解會諗啲嘢咁多咧？因為可能去出去見人嘅時間又比較少，喺屋企嘅時間比較多，可能就比較有多啲時間諗太多嘢啦，有多啲時間唔知做乜好啦，冇啲寄託啊！我哋講係報章嗰啲少咗，又比較負面咧。好彩最近有冬奧啫，我哋可以睇下冬奧聽啲睇人哋運動人哋競爭咁我哋自己感覺到有啲細藝我哋叫做廣東話係嘛？係。咁有所以佢少咗啲寄託，所以變開咧或者我哋轉一轉我哋大人嚟講咧，轉一轉我哋一啲諗法啦，轉一轉我哋諗法就係覺得而家有啲空餘嘅時間俾我去更加提升自己邊一方面不足嘅地方。好似而家有啲人可以喺呢度聽可以喺度聽我哋嘅 Zoom 聽我哋嘅分享。咁樣咧就係俾自己一個機會，定坐喺呢度，增加自己一啲知識或者係喺呢度
增加自己嘅一啲提升自己嘅一啲諗法種種唔同樣嘅嘢咯，咁樣嘅樣咯。所以我哋就係轉一轉我哋嘅諗法，轉一轉我哋嘅態度。咁如果我哋轉一轉我哋態度咧，好自然我哋嘅嗰個身上嘅嗰啲荷爾蒙佢就會比較調整翻嚟，比較好啲。當然呢啲都係同我哋生理都係有密切嘅關係啦。如果你嘅身體上邊你缺少咗一啲嘢，佢都好容易又影響我哋心理上嘅一啲問題嘅。所以呢方面好似呢啲關於DHEA 呢啲好多呢啲我諗聽呢啲老師咧就真係非常犀利嘅，可以問一問聽呢個老師可以解釋下咩叫 DHEA 呢啲嘢，荷爾蒙呢啲嘢點解會越老越少咁樣嘅嘢。我頭先講嗰個部分。好啊 ，OK。首先嚟講咧各位朋友，我哋講產品或者係講呢個營養 ，OK， 其實係息息相關嘅，黐埋一齊嘅 ，OK。咁樣我哋嘅荷爾蒙咧，影響到我哋嘅情緒，影響到我哋嘅思想，尤其咧唔積極嘅思想咧，負面嘅思想咧，就會影響到我哋都會好恐懼OK。近日嚟咧就好多電話啦，可以咁講咧係一日幾通嘅。如果唔夠定咧，有時都驚你咋，因為第一句話咧一打電話嚟咧，我要點搞你要搞咩咧？你要搞乜嘢咧？點解要點搞咧？即係同佢比起個壓力比較放鬆啲。其實咧喺呢一句話一問嚟咧，我個頭腦一諗咧，就一定係中咗新冠性肺炎。OK， 而家呢個數目字，如果你睇數目字，10個人入邊就有1個人中，係邊個我哋唔知道，所以一家人中亦都唔出奇。所以首先嚟講咧，我哋講你聽到呢啲人有咩重視有乜嘢咧，首先就要定好容易講首先要定如果針唔拮到肉咧，就唔會痛嘅。但如果發生喺我哋嘅身上咧，我哋想定都艱難。初嘅時候咧，早幾個月前咧，我一聽到呢個電話咧，對方有幾恐慌我唔知，我自己好恐慌，係嘛？所以咧，我哋講，我哋愛控制呢啲咁嘅情緒心理問題我哋嘅荷爾蒙咧，扮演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啦。正話Susan老師有講過啦，OK。咁我哋嘅荷爾蒙咧，就係我哋身體入邊咧，去控制我哋全身嘅我哋講嗰個所有嘅操作OK。荷爾蒙唔平衡咧，生理心理都出咗問題。咁荷爾蒙咧，我哋嘅上天俾我哋好公平㗎喎。我哋身體會製造一種營養叫做 DHEA， 呢個 DHEA 咧足夠咗咧，其實呢個荷爾蒙嘅營養咧，唔單止係 DHEA 啦，亦都愛 GLA 嘅，OK。所以如果我哋有足夠嘅 GLA 同埋足夠嘅 DHEA 咧，我哋就平衡荷爾蒙啦。平衡荷爾蒙咗之後咧，第一件事我哋容易控制我哋嘅冷靜度 ，OK。第二咧，當然啦我哋個恐慌咧慢慢就減少啦，心理壓力減少。咁除咗係食營養之外咧，我哋仲要一個思想 ，OK。所以我哋需要心理治療師咧，幫我哋講思想嗰度咧，點樣嚟 control 你自己去冷靜。因為恐慌唔能夠面對問題嘛，咁要冷靜先至去面對問題嘅。咁我哋對新冠性肺炎咧，如果冇發生嘅話咧，恭喜大家OK。咁樣就要預防OK。如果有發生嘅話咧，就要去抗疫啦，係嘛？咁樣其中一個產品咧，我哋要俾我哋身體咧增強呢個荷爾蒙嘅咧，我鼓勵大家咧多了解呢個大惡仙。OK， 大惡仙咧，佢比呢個 GLA 咧仲過緊要，去平衡我哋嘅荷爾蒙。咁樣大惡仙，如果我哋呢個DHEA 有咗之後咧，我哋荷爾蒙平衡咗咧，
第一件事咧，我哋全身咧會覺得你成身嘅思想同埋你嘅肌肉咧都會放鬆啲，放鬆啲，你咪冇咁緊張啊！一時我哋唔係病死嘅喎，各位，好多時候咧我哋係嚇死啊！啊，聽到呢個病，嗰個人病噶嘛，你自己會諗到自己幾時中咧？啊，正話阿 Susan 老師講噶嘛，自己唔知幾時中啊，嗰啲杞人憂天啊！所以我覺得咧，如果我哋真係有呢個恐慌嘅話咧，倒不如諗一啲辦法點樣去預防。OK，咁其中一個咧就係咧要照顧我哋嘅心理嘅健康啊，係平衡我哋荷爾蒙。我鼓勵大家食大學先，大學先入邊有好多成分啦，其中一個成分咧就係呢個淮山啦。淮山咧，其實淮山對肺都好好嘅喎。最近咧我差唔多幾乎個個禮拜都有煲湯，都有擠淮山落去嘅。OK，因為白色嘅產品咧對我哋嘅肺好好潤肺。OK，而且咧喺淮山咧，除咗平衡荷爾蒙咧，幫到我哋平衡荷爾蒙，俾我哋身體產生 DHA 咧，淮山本身佢能夠雙線嘅調節血壓。OK，咁我哋嘅大學先入邊咧，所有嘅成分都非常好嘅。Rosa 咧就好有心機做咗一個YouTube。OK，所以我由阿 Rosa 咧解釋下我哋呢個大學先入邊嘅一個好處俾大家。OK，交俾 Rosa。交俾我啊！我講到大學先咧，大家都覺得咧佢係一個好好嘅產品嚟嘅。咁但係咧有啲朋友咧開始食嘅時候會覺得佢有啲熱氣。點解咧？因為大學先入邊咧全部都係咧令到我哋身體咧保持一個好好溫度嘅一個產品嚟嘅。你睇呢啲瓜拉納子啊、五味子、馬黛茶、人參、印度人參、辣椒啊、薑啊，同埋呢個正話阿 Tanny 提出呢個淮山啊，都係咧全部咧都係基本上係俾我哋身體一個熱量嘅。我哋身體如果有熱量嘅時候咧，佢個運行咧入邊嘅呢個荷爾蒙就包括有啲淋巴啊、血液運行咧都係好咗好多嘅。咁樣其中咧有一啲咧係直情咧係可以令到我哋瞓覺瞓得好啲啦。好似淮山咁啊，佢係真係好多功效咧，係對女人啊特別好嘅。其實呢個大學先咧對男人都好嘅喎，係咪啊？Danny？佢男女都可以食嘅，而且係雙向調節嘅意思話，如果你有一啲荷爾蒙唔夠嘅，佢補充俾你；如果有啲荷爾蒙太多嘅話咧，佢又同你減少一啲，所以變成個雙向調節咧，佢就可以咧，唔係話好似我哋食譬如 EPA 啊，或者食嗰啲補充嘅荷爾蒙劑補充 EPA 啊，補充呢個女性荷爾蒙啊、男性荷爾蒙啊、睾丸素啊，咁呢啲咁佢哋只係單向咁入去啫。但係而家大學先係一個全天然嘅草本植物精華嚟嘅，佢可以令到我哋身體咧自然調節，只係我哋俾佢足夠嘅呢個材料咧，身體就可以自然調節嘅啦。係，咁關於呢個食用方面大家有啲咩意見咧？即係平時我哋食物方面要平穩我哋個情緒同埋荷爾蒙，大家有咩意見咧？羅 Sir，我想問下，好似因為我相信唔係大多數好多女士都應該有咁啊。好似你哋有啲焦慮啊，同埋好似夜晚瞓覺好多夢啊，好多夢同埋會瞓到或者會醒甚至乎有啲會好似屙完尿嘅問題或者你瞓下瞓到痹到醒嘅嗰啲手腳咁樣都可唔可以食呢個？係咪好似對我哋女性嚟講係咪荷爾蒙嘅其中一種嘅點樣講即係講先兆即係講佢嘅係咪因為都係荷爾蒙嘅問題咧？係啊，荷爾蒙係造聽到成好，你正話講嘅好多症狀咧，都係荷爾蒙咧會造成咁嘅問題。咁樣譬如腳痹咁就因為你個血管唔通咯。佢有一啲阻塞咁樣變咗啲血行唔到尤其是夜晚黑係咪？夜晚黑瞓覺嘅時候腳會凍晒冰晒然之後就朝頭早起身又行唔得或者踩落地下都好痛咁嗰啲全部都係血液流通唔係幾好嘅情況嚟。睇呢，你有咩意見咧？對於呢一啲？
咁嘅症狀。首先嚟講咧，正話阿 Rosa 有講咧，呢個大惡仙咧會有啲熱氣嗬，呢個係非常正常嘅，因為咧我哋女人咧10個行埋咧9個就貧啦，所謂個貧咧就係貧血啦 ，OK， 都加上佢哋荷爾蒙唔好 ，OK， 另外咧女性嗰方面對荷爾蒙係特別敏感嘅。OK， 咁我哋仲有一樣嘢咧，影響我哋嘅荷爾蒙咧，就係我哋會身體會比較寒啊，身體寒啊 ，OK。所以如果我哋講我哋個血液循環好 ，OK， 同埋咧嗰個產品咧會俾我哋個溫量啊、熱量咧係咁樣咧，我哋個荷爾蒙咧就會更加平衡嘅。所以好多人食開大惡仙之後咧，佢哋都會覺得咧好似有一種熱嘅感覺。OK，所以大惡仙點樣食嘅咧？其實大惡仙咧唔使食好多嘅啫。如果你係認為你好需要平衡平衡你嘅荷爾蒙咧，你一日食2次，咧最好係日頭食。朝頭早食或者因為佢入邊咧有啲刺激素。OK，如果你太夜食咧，驚你影響到你嘅睡眠。係咁樣有一啲人咧係比較嗰個。但係荷爾蒙好唔平衡，身體好寒好虛嘅人，你個手啊有出汗啊、冷汗啊，或者你摸下個額頭啊、個頸啊，周圍都有出汗，但係嗰啲汗好似有啲帶冷嘅，冷汗啊，呢啲都係虛嘅問題啦。咁啊，如果虛嘅問題咧，我鼓勵你唔好一下食呢個大惡仙食2粒，你會受唔住啊。你比起慢慢調，荷爾蒙係一種調節嚟嘅激素嚟嘅，OK，所以你開始食嘅時候咧，你可以食半粒，你食開1星期之後咧，你慢慢加到去1粒，跟住咧你慢慢再加到去2粒都冇問題嘅。咁食開有咩好處啊？食開成個身體唔一樣，你成個免疫系統咧會提升嘅。你免疫系統提升之後咧，你對抗任何嘅病毒啊。你都有呢個抵抗力，更加好嘅抗體啊！係啦，你個免疫系統會提升，再加上咧，你食開之後咧，女子食開好明顯嘅咧，就係越食越靚啊！你睇我哋呢度4大美女啊嚇，冇人讚嘅時候自己讚下啦嚇。頂唔住。OK，係咪好似有一種感覺，好似我哋講歲月係不留人嘅，呢個係事實嚟㗎，你就係我哋一年一年咁樣過，咁樣我識阿 May 都好多年，10幾年，我哋呢度大家都認識咁耐，但係我似乎覺得每一個比10幾年前個樣啊，仲過年輕啊！所以呢個係咪就係因為我哋身體嘅荷爾蒙平衡啊，有一個作用嚟嘅。所以我哋免疫系統提升啦，我哋嘅荷爾蒙平衡啦，咁再加上咧呢個情緒啦，情緒咧係解釋唔到嘅，但係控制得到嘅，係你嘅積極嘅思想，有能量嘅思想咧，嚟控制你嘅情緒，唔好睇少呢啲睇唔到摸唔到嘅情緒。佢全部咧對你嘅身體咧有好大嘅影響，所以我成日都請教阿 Susan 老師啊 ，OK， 喺呢個心理治療啊，點樣嚟去平衡自己啊？譬如咁講啦，以前我哋收到電話，一中咗嘅時候，真係佢哋對方嘅電話係上氣唔接下氣，肯打電話俾你都好噶啦，有啲係連打電話都唔俾你就叫一啲人嚟同佢講啊。報死息啊！我就嚟死，我邊個就嚟死噶咯喎！你幫到佢冇？咁以前我哋好恐慌噶嘛，好緊張咁樣做呢個生意。反而個效果咧，我覺得咧，而家咧仲輕鬆啲，病人又輕鬆，我哋又輕鬆。因為打電話嚟，打電話嚟，你慢慢講咩事？中咗，好閒啫。其實唔係講咩，你要冇辦法，已經中咗你知冇？關埋我佢啦。而家個個都好翻噶啦，不過亦都係啦。而家我咁講唔係100%先係輕微嘅嚇，但你咁樣講，佢係咪覺得佢自己會好翻？一個個都會好翻噶啦。OK，所以你放心。OK，不你要照顧。
嗯要點樣照顧，飲多啲水啊，你就其中一個。如果係已經係我哋客仔嘅咧，平時你可以叫佢食呢個大學先嘅，嗯因嗯為咧大學先咧真係幫到太多事情，唔單止新冠性肺炎，OK，女子最普通嘅就係月經不調啦。嗯嚟月經嘅時候不調都冇所謂嘅，冇乜覺到噶嘛。最辛苦係乜嘢？佢嚟月經嘅時候痛喎，嗯係嘛？嚟月經嘅時候痛係好難受噶嘛，咁你就可以叫佢食呢個大學先嚟幫助佢舒緩嗰個痛楚。嗯，咁樣一對夫妻咧，如果大學先如果好想求細蚊仔啊，求子觀音係啊，我哋好似求子觀音咁，OK，好似好想有細蚊仔，但係咧又做唔到嘅話咧，兩公婆一齊食大學先，嗯咁樣嗰個生育機會亦都係冇包生仔啊嚇，OK，但係咧，但係個生活機會又產生好咗嘅喎，係咁除咗食之外咧，喺情緒嗰方面咧，愛咧係一個好浪漫嘅一個動作嚟嘅，做愛都一樣。係，所以你識唔識做一個氣氛，或者係為做而做咧？為咗生仔而做咧？或者你有做一啲調情嘅一啲氣氛咧？咁樣生出嚟嘅細蚊仔唔一樣噶喎。你覺得好深入咗啊，聽啲。真係噶喎，因為你自己有一個心理啊嘛。呢個係阿Susan嘅topic嚟嘅，搶咗多少？OK。因為你嘅心理同埋你嘅生理係有一啲調節嘅，OK。當你有心理接受一啲新嘅生命或者乜嘢咧，你用好積極嘅方法，病都一樣，病既然嚟咗啦，你要用點樣好積極嘅方法咧嚟點樣嚟醫病，唔係養病係醫病，係嘛？所以喺心理嗰方面，你睇好多人唔係一定係呢個新冠性肺炎好多人病到最尾病入膏肓嘅時候，醫生救唔到嘅時候，醫生講一句咩？睇佢嘅意志力，睇佢嘅意志力咧，亦都係睇佢嘅心理求生欲啦。所以我相信咧，講到呢度咧，阿信真應該有好多。定嘅好多一啲 idea 咧，要同大家分享嘅。其實我覺得咧，即係講到意志力意志力就係我哋嘅大腦發出一啲信號咁其實咧，我哋大腦發出嘅信號咧，係包括咧我哋身體個physical即係你個身體嘅生理上邊都係由大腦控制嘅。所以正話好似阿 May 講嘅夜晚瞓唔着好多夢Susan 你有咩睇法咧？點解會夜晚瞓唔着有好多夢嘅？係咪日有所思夜有所夢咧？咁係真係日有所思夜有所夢咁你夜晚黑瞓唔着都有好多原因嘅。咁你係咪習慣咗之前成日捱夜你捱夜你未到嗰個時間咧，你就真係瞓唔着啦。變開係咪？你捱夜捱耐咗咧你本身你其中入邊一啲荷爾蒙係會越嚟越少㗎，即係譬如話你嗰個俾你瞓覺個荷爾蒙啦，OK 我講簡單啲㗎啦唔好講到咁複雜，陣間講咩 A 咩 L 大家陣間唔知。OK， 今日我哋行談式OK 仲有點解捱眼瞓嘅人咧就會越嚟越肥咧？OK，越嚟越肥咧係因為佢比起瘦嘅荷爾蒙咧，其實係會少咗，所以佢會肥咯。咁仲有好多其他嘅一啲荷爾蒙都會缺少噶啦，所以咧就影響到身體咧，佢就正常嘅時間咧，佢就真係佢唔響正常嘅時間瞓覺，佢應該深層即係我瞓覺時間冇瞓覺，變咗佢到咗過咗嗰個時間之後，佢先至去瞓覺咧，所以其實就係搞亂晒你入邊嘅荷爾蒙噶啦。咁你都知道荷爾蒙其實咧失調咧，佢唔係淨係講女人嘅一啲子宮嘅問題或者男人嘅一啲嗰個性問題前列腺嘅問題其實佢荷爾蒙失調係咪？佢會影響所有嘅
系統嘅，包括頭先我哋其他 Rosa 啊、Tanny 啊，我都有講到免疫系統啦、免疫系統嘅免疫系統，因為荷爾蒙除咗影響免疫系統咧，佢都會影響我哋嘅腦啦，影響我哋嘅肺啦，影響我哋嘅肝啦。你嘅肝嗰度，你如果周不時捱夜，咩叫做捱夜咧？過開11點就係捱夜，其實。如果你講2點都未瞓，嗰個真係話你入邊嗰個嘢嗰個叫做係啊，你嘅胰臟啊嗰啲啊，全部啊都唔正常咗㗎啦。係補充一句啊，胰島素啊都係荷爾蒙嚟㗎，胰島素係一個好重要嘅荷爾蒙嚟嘅。所以咧其實係咁講啦，如果你荷爾蒙失調嘅話咧，你可能咧糖尿病咧都係由於荷爾蒙失調嘛，因為胰島素失調咗嚇。係。我哋覺得心理上咧，即係我哋而家心理上啊，即係而家呢個情況咧十分之嚴峻啦。咁點樣調理嘅心理？正話你講啦，我哋學下其他嘢啦。但係生活上邊啊，即係好似你話早瞓啦，係嘛？剛才我哋聽到你講早啲瞓啊，11點前就好瞓啊。咁仲有啲咩重點啦？聽呢同埋你兩個都係好生活專家嚟㗎啦，你啲健康專家要點樣做好咧？咁樣梗係要 keep 一個良好的生活習慣，我哋講。對，還有運動咧，運動很重要啊。咩叫做良好的生活習慣咧？唔食煙啦，唔飲酒啦。飲茶得唔得？飲茶。咁你睇飲咩茶啦？嗬。仲有係咪？良好嘅生活習慣都包括咗運動㗎喎。包括咗運動。但係咧，有啲人覺得運動好好啊，一日運動運好多個鐘，運到自己嘅身體咧負荷唔到。你身體你要睇自己嘅身體係咩身體啊？你如果係超過量咗嘅，為開好多 muscle 運動都好勁，變咗你嘅肌肉、你嘅荷爾蒙，佢就會有啲變化。佢變化咧，佢就會冇咩正常咗㗎啦，我哋叫做都會失調㗎嚇，呢啲叫做過濃咗，佢個荷爾蒙都唔知點搞好，佢唔知點樣搞你嘅身體好，所以佢都會失調，呢啲係叫做過濃，所以我哋有適當嘅一啲運動啦，呢個係非常重要㗎啦。你睇你自己嘅身體而做啦。如果你講你嘅年紀已經係上開一個60-70歲啦，唔可以做太激烈嘅啦。你慢步咁樣啊，咁就 OK 㗎啦。如果你20幾歲，你可以做一啲 gym 啦。但係你係睇你嘅，如果你講你做開成日工，你仲可以做3-4粒 gym，搞 gym 即係健身啊仲係去健身嘅話，咁樣咧健身你睇下，你如果做開咁攰嘅身體，你可能你半粒鐘就夠啦，冇太過咩啦，俾自己一啲時間休息咁樣。係冇錯，好似但係有啲人為咗去話我去朱古力啊，喺個肚嗰度8嚿所以佢又覺得運動好啊，死硬做啊，咁樣其實都會影響我。呢個就係都係生活嘅一啲習慣嚟。仲有多啲聽一啲正面嘅一啲音樂音樂可以調整我哋嘅嗰個心理嘅一個。對我哋嘅腦電波影響好大啊！係，你周不時開啲音樂，響你嘅身邊開啲音樂，其實係好大嘅幫助。因為好多人都唔知道，你知冇？好多嗰啲音樂家咧，如果係興趣嘅啦，唔好講係因為愛去比賽或者愛去俾自己壓力嗰種啦，係俾自己開心嗰啲咧，個音樂家佢哋咧都會好後生嘅咯。冇咩會老嘅，其實佢哋會好後生啊。點解咧？係因為佢哋開心，佢哋聽個音樂開心。音樂可以調節，所以我哋多啲聽音樂係幾好嘅咯。仲有咧，你接觸嘅朋友咧係得不時有好開心嘅。其實你睇到一個人成日笑哈哈咁啊，係咪？你自己好自然咁啊，係咪？都會笑嘅喎，都會開心。俾佢影響到呢個叫潛意識。你總之見到一班人笑，你就唔知點解會笑。所以我哋咧經常咧睇一啲 BB 笑嘅短片啊。你就唔知佢講咩，但係總之你會笑，睇到佢笑你就自己好開心喺度笑啊！
所以咧建議大家咧睇多啲笑片。係啦。咁樣如果大人我哋可以咁樣做啦，細路哥點樣咧？細路哥都有壓力㗎喎，點樣好咧？細路哥咧，佢哋而家咁嘅環境啊，或者係我哋講不嬲嘅一啲細嘅壓力咁樣啦，佢哋我哋可以咧多啲同佢有身體上嘅接觸咯。嗯，身體上嘅接觸，即係父母啊同個仔女啊，或者你父母同好似我哋啊同我哋嘅阿爸阿媽啊，我哋多啲抱下佢啦，有時攬下佢啦。其實佢哋會好安心啊，尤其是而家老人家咧，佢哋聽到有呢個 COVID 咧，其實佢哋好擔心嘅，好擔心嗰啲仔女啊。所以我哋多啲我哋當然啦，我哋嘅身體乾淨嘅時候，我哋做工翻嚟第一件事去沖涼先，去換衫，所有嘢 test 咗冇問題咁啊！你可以去嚇一嚇你嘅包一包你的父母啊，就這樣子。或者是你的孩子。OK，好的。咁樣嘅嘢。 OK，所以佢哋會覺得好開心會佢哋覺得呢啲係一個安心，一個心理上嘅安慰，佢哋會覺得安全個感覺，佢哋就唔會咁擔心啦。係啦。所以正話講到細蚊仔嗰方面咧，細蚊仔喺荷爾蒙嗰方面咧個需求就冇咁成熟，冇咁需要啦，因為佢哋到咗一定嘅仲未個荷爾蒙仲未形成啊。咁樣細蚊仔到大人到老人家咧，其實咧最需要咧將佢哋嘅免疫系統咧平衡嘅話咧，佢需要一個整體嘅營養素，OK，所有嘅營養素佢都需要。所以我哋咧喺食物嗰方面咧，我哋最好係食每一日都要食5種唔同顏色嘅蔬菜啊、生果啊之一類噶啦，係好難做到喎。因為好多時候咧，嗰啲蔬菜生果啊，就煮熟咗之後咧，係有一啲營養又流失嘅。所以我哋要點樣嚟做咧？咁樣喺呢個我哋講 HWH 咧有一個產品咧 ，OK 就係咧好整體嘅營養，所有嘅營養素46種我哋身體需要嘅營養素咧，你都喺入邊嘅。咁呢一方面咧，今日咧我 post 咗一個 YouTube。呢一個功勞最大嘅咧就係 Rosa， 亦都係 Rosa 啦。佢將呢個所以呢個整體嘅營養螺旋組咧，佢講到咧好分析到好仔細。OK， so Rosa， 你再講一次好唔好啊？OK， 你未講之前啊，呢個GL 呢個螺旋組入邊咧有一個營養素咧叫 GLA， 呢個GLA 咧，亦都係另外一種營養嚟平衡我哋嘅荷爾蒙嘅嚇。OK， 不過螺旋組就唔單止有 GLA， 佢有好齊全嘅一個營養。所以一方面咧 ，Rosa 咧真係講到爐火純青㗎啦。哎呀，咁我大概講一講下，呢個係阿 Susan 做嘅一個分析嚟嘅。螺旋組咧就咧，佢真係好全面嘅營養，而且佢好方便、好經濟，可以防病、抗老、美膚美體。你話我哋咁嘅年紀好似阿聽你話點解見你哋咁多年10幾年識咗你哋，點解好似唔同年齡層你都仲好似幾健康、幾靚、幾好睇咁樣啦就係因為咧營養平衡係好重要嘅。係嘛？呢啲咁嘅營養可以令到我哋抗老啊？點解咧？因為我哋身體咧需要好足夠營養、好平衡嘅營養。好似最近講荷爾蒙啦，荷爾蒙係要平衡啦，營養亦都必須要平衡嘅。因為好多時咧，我哋就會話我去食啲乜嘢啦，嗰個乜嘢好補㗎，咩嘅好好㗎。但係你食咗好補嘅嘢太多嘅時候咧，你身體咧亦都唔能夠話好平衡嘅營養，可能你有啲嘢係唔足夠。譬如微量元素啦，微量元素就係經常我哋都唔足夠嘅嘢嚟㗎。係嘛？微量元素好多種包括鈣啊、磷、鎂、鐵咁樣。呢啲咁樣咧，咁多樣嘢咧，72種微量元素咧，如果你唔足夠嘅話咧，就係唔係幾夠咯，就係有啲情況會發生咯，就係你個免疫系統唔係幾好咯，係咪？所以蛋白質啊、脂肪啊，呢個螺旋組就有蛋白質啦，70% 咁高達到70% 蛋白質。仲有脂肪啦，有少少脂肪，但係唔多㗎，唔會令到你肥嘅。亦都有礦物質啦，正話講嘅維生素啦。A、B1、B2、B6、B12、C、D、E 係咪？由 A 到 Z 都大部分有咗，你需要嘅營養佢都夠咗，需要嘅維生素都夠咗，所以咧而家咧其實咧好多人咧仍然咧跑出去買維他命 C 咁樣，
咁當然維他命 C 都係好嘅，對我哋嘅身體咧，因為佢可以抗氧化。但係一個螺旋藻咧，佢可以包括維他命 C 之外，其他好多嘅營養，你身體需要嘅營養佢都足夠咗。另外呢個紫青素啦，有啲 enzyme 啦，有啲脂肪酸啦，葉綠素啦，葉綠素對我哋血液非常之好啊，尤其是對呢個懷孕嘅母親嚇，因為佢 carbohydrate 咧係提供我哋身體嘅能量。你睇呢度咁多樣嘢嚇，有邊樣嘢唔係我哋屋企老老少少都需要嘅咧？冇啊，係咪？全部都需要，所以咧呢個螺旋藻就係咁好，佢好方便嘅喎。嗱，你睇佢有粉裝有粒裝喎，你貪方便啦，哎呀唔愛筆啊咁，你就拋兩粒落個嘴度啦，拋4、5粒啦，我通常嚇就拋落去，咁我就吞咗佢搞掂咗啦。或者即係有啲人中意嚼咯嚇，我哋有啲朋友話嚼咗你啲牙就靚啲㗎啦，你就會牙肉腫啊、牙痛啊或者鬆啊都會冇咗嘅咁，就係由於嗰啲螺旋藻嘅營養係咁多啦。所以咧，你又可以放落去沙律嗰度食，你又可以放落你個菜嗰度炒好咗菜之後咧，揼一紮螺旋藻落又得。你又可以放落你個湯，又可以你哋朝頭早咧做一個 drink 咁樣嚇。所以我哋食物咧，我哋要健康嘅身體或者要平衡啊，心理要健康咧，你包括你嘅生活習慣啦、運動啦、心理啦、你嘅食物啦，同埋呢啲營養。各方面如果你做好咗之後咧，你個身體自然就會健康，自然就會心理就冇咩壓力㗎啦。係咪啊？阿 May，你有冇用呢個螺旋藻嚟放喺你嘅食物裏邊啊？我仲想問下，係咪可以即係攞嚟煮啊？因為有啲營養佢係唔可以熱㗎嘛。我哋呢個螺旋藻係咪可以熱㗎？即係講可以攞嚟煮啊？通常我覺得咧就係、我哋唔使煮啦，即係嗰啲嘢炒好咗，啲餸炒好咗，放出嚟一陣，咁我哋再揼螺旋藻落去咯。因為我係諗到好似一時啊，整啲手工麵啊，或者整啲饅頭啊，即係我放落去啊，因為蒸嗰陣時佢會熱㗎嘛，其實都係可以啦。少少熱 OK 嘅，但係你唔好好熱啊，唔好放落去滾佢啊，呢個唔係要嚟滾湯OK， 因為螺旋藻咧，佢係一個好整體嘅一個健康啊，所以我哋要知道咧乜嘢營養素係怕熱嘅，佢會蒸發嘅。乜嘢營養素咧，佢係唔會蒸發嘅，礦物質啦、微量元素啦係唔會蒸發嘅，所以就算你攞嚟煮，佢都仲喺度。但係如果係維生素，尤其維生素 C 咧，就最敏感噶啦。熱嘅時候咧，維生素 C 咧就會蒸發咗嘅。維生素 C 係好重要嘅，因為佢係抗呢個 antioxidant 啊，抗氧化嘅。都講到呢度啦，所以我哋講一下而家好多人都日日都有好多通訊電話嚟問咧，呢個新冠性肺炎究竟要點樣食啊？所以阿 Rosa 都好多經驗㗎啦，阿 Rosa 咧都助人無數啊，真係我哋呢度個個都幫到好多人啊。OK Susan有啲故事亦都好感人㗎啦。所以 Rosa 你係有咩嘢睇法咧？我哋點樣做一個免疫嘅配套俾大家咧？我覺得咧，如果食物咧，平時咧，就算你未有中新冠嘅情況之下咧，大家喺呢段時間咧，因為都有好多風險嘛。第一就係少外食啦，即係多啲喺屋企煮煮我哋嘅健康麵啊，咁你就好安全，因為健康麵咧佢嗰個糖分唔會高，因為糖分一高咧，對你嘅血糖、血壓啊都會有一啲波動啊，咁變咗你嗰個身體咧免疫力咧就會俾佢影響到。咁另外咧嗰啲加工食物就唔好食啦，好唔好啊？因為而家過年啊，大家嗰啲餅仔啊、肉乾啊、乜嘢炸乜嘢，哇，全部都攞晒出嚟，所以嗰日咧我哋都收埋佢，好中意食啊，係咪啊？大家都因為過年嘅時候大家習慣咗食啊，咁所以咧就大家留意一下啦。Susan 你有咩睇法啊？如果大家好中意食嗰啲過年餅嘅，又中意食肉乾嘅，咁唔甩得手嘅，咁你有咩睇法咧？咁大家都知啦，好似一啲飲食不當咧，就會影響我哋身體好多問題㗎啦。所以如果可以嘅話咧，盡量就如果你一掉咗佢，又覺得好似好多人覺得好嘥英啦。不過如果你但係如果你食落肚咧，你嘅肚就會好多垃圾啦。不過你如果唔捨得嘅話，你食咗落去咧，你一定會清理出嚟。你清理出嚟咧，你睇下，如果你嘅肚入邊
好多嗰啲毒素或者好多垃圾，OK，佢都會影響我哋嘅頭腦，影響我哋頭腦，都會影響我哋嘅心理問題。嗯負面嘅心理咧，其實有好多時候咧，同我哋食嘢咧都係有好大嘅影響。如果你食到比較清啲嘅人咧，其實加埋有好嘅一啲生活習慣，好少有呢啲負面嘅呢啲問題咯。但係如果你講入邊有好多毒素，其實負面嘅問題係其中一個原因，係因為我哋身體有好多嗰啲毒素，所以你有記得食咗之後，你又幫佢哋清理乾淨。嗯清理乾淨，當然有好多嘢可以食㗎啦，係咪？之前我諗呢度聽嘅人都會知道啦，點樣去清理。聽到 Susan 老師咁樣講咧，我又諗到另外一個嘢，同新冠肺炎咧、新冠性肺炎咧扯上多少關係嘅？好多人有冇聽過啊？打開呢個預防針啊，嗯一個時期之後咧，我哋個腦細胞會退化。嗯究竟有幾準確，我唔知。OK， 不過如果有咁樣嘅一個 statement 出嚟咧，我覺得我哋做好一個預防 ，OK 係幾好嘅。咁呢個預防咧，我會鼓勵大家食 Oliva 啦、Spirulina 啦 ，OK， 同埋咧食埋大惡仙啦 ，OK， 都會預防到 ，OK， 呢三個產品咧都會做一個預防，亦都會做一個治療嘅 ，OK。咁如果係冇中，恭喜大家嚇，唔希望大家中啊。OK， 冇中任何副作用，冇中疫情嘅 ，OK， 都嗰時候你會鼓勵大家食乜嘢咧？如果冇中嘅話咧，冇中冇中，我覺得咧，大家最緊要就係食呢個 Oliva。Oliva 咧殺菌抗氧化殺菌，同埋咧佢食咗落去咧冇蝕底嘅，你一定有着數嘅。我成日同人哋咁講下，就算你冇中或者你中咗你食 Oliva 你好多着數，因為佢哋睇呢條功效33個。自己慢慢睇抗菌抗病解毒排毒穩定血糖血壓咁33個功效。總之你食一個 Oliva 你有33個功效，你話係咪着數咧？係咪抵咧？淨係呢一個，再加上譬如我哋呢個Microhydrin 大家可以一日食2粒都得嘅。如果你冇咩大嘅問題早晚食1粒，咁你就可以抗身體嘅酸性咯。如果你身體冇咗酸性，你抵抗力就會好好多啦。咁當然啦，我哋有個王牌我哋個 Vitalo 呢個蘆薈粉蘆薈精華素呢個王牌如果可以嘅話，大家都食埋呢一個，因為佢令到我哋身體咧每一個細胞有一個好完整嘅外層。第一可以抵抗疾病，第二可以互相溝通咁咧正話聽啲講到咧，我哋中咗新冠或者打咗疫苗有啲人就有呢個情況叫做 brain fog 即係你個腦嗰度咧蒙查查咁總之覺得唔三唔四，即係哇好多唔三唔四嘅想法，好似阿 May 正話講到咧瞓唔着或者想東想西咁樣。如果有咁嘅情況，或者想預防呢個情況咧，亦都係咧就係大包圍食埋呢個腦力寶。呢個腦力寶咧就可以令到你情緒平復啦，令到你呢個記憶力學習能力細路哥嗰日我哋就講對細路哥好咁呢幾樣嘢咧，我就放齊喺我個櫃上面嘅。有邊樣嘢咧，我就有陣時卡啦咁食啦。我未必食晒全部，但係我全部都齊。阿 May 聽講你嗰邊你哋怡保嗰邊咧，好多朋友食咗 Oliva Oliva 除咗我哋抗疫情之外，當然佢可以抗疫情啦。除咗抗疫情之外，佢哋仲有啲乜嘢嘅症狀？仲有啲咩嘅好處咧？有冇見到有啲咩嘅如果講好處其實真係好多好似講緊尋日就好啦，即係可能個人手機食太多嗰啲甜食，有嗰啲甜食太多水果嚟飲之後，咁咧我呢度細女度我講其實走廁所屙又屙唔晒，屙尿又屙唔晒好多尿屙去講其實走唔到。你有嗰啲計劃，我就好用到間啲話同個個都咁樣俾其人，然後叫你飲乜水。第二日到第二啦，即係我今日啦頭先公司都好啦，我每一次同我 OK 咗，即係第二
而家佢講我睇點樣直接從手指所嘛，咁佢嗰就音樂，我即係好多都係咁細路哥嘛，一係咁，一直記小路哥咁樣，一係一直冇飛入。可以啲話應該做開個收入可以講係做腳，其實都可以做，係啦，身體調理咯。所以我就第一就諗到佢入堆水，就係咁解。佢而家考到佢話，如果你含住我呢 Viva 嗰個牙痛都會冇咗，牙肉腫，已經而家食蓮餅啊，我哋成日食到好熱氣啊，就係咁啊。因為起身都係智慧牙嚟嘅，因為我睇得到，即係由過年嘛，過年咧就講真我好發生嘅事，差唔多嘢。我哋過晒期先，你希望講你開啲話，你唔好一間啲落去，含住先，你幾日？我講你睇你幾日？你一定我肯定講咩數唔要做，即係講得唔得嘅？成日咩都話我呢話我啱一日。嘅牙痛問題啦，同埋後面嘅部分啊都收嘅，有個風息，應該對住太咁嘅嚟講，咁係肯定冇，但係一時你小時候安一條嚟講方入面啊，咁我哋一真好過對我哋嘅女性啊，女性可能係好多講啦。嚟講係好有幫助嘅，條件男性嘅設施，所以咧我就就係叫入去就可以啦。嗰啲我女牙痛啊嘛，跟住可以殺菌消炎嘛，所以我成日同你講個話佢腫嘛，腫係咪最緊要你係咪可以殺菌同埋消炎先？係啊，真係，我呢邊話對殺菌消炎啊！殺菌消炎係非常之有效，抗氧化、殺菌消炎就係 Oliviva 嘅顯著功效。阿 Tanny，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啊 ，Tanny，我問阿 Tanny 一個問題，呢啲人就話咧，哎呀，呢個 Oliviva 190幾蚊喎，咁我覺得好貴喎，咁你點樣同佢解決呢個問題咧190幾蚊啊！有時呢啲咧係價值觀嘅問題啦。我做咩仲需要講呢個新冠性肺炎咧？因為真係好疫情好緊要。OK，仲一個新冠性肺炎咧喺馬來西亞入醫院，政府醫院講唔使錢，但係你好難入。而家我哋知我哋嘅醫療都係崩潰咗啦。OK，咁你入私人醫院咧，同善醫院咧，同善醫院咧收費咧，deposit 50千。OK，已經係收順啲嘅啦，同事。係新威 ，OK 係收100千。我聽一個朋友咧，佢唔知入邊間醫院咧，佢講咧，佢已經醫咗200幾千，醫200幾千咧，係醫得好醫唔好冇人知嘅。係。我呢啲乜食得好食唔得好係冇人知嘅。但係咧，我哋未有一個失敗嘅例子。係。如果中咗呢個新冠性肺炎咧，我哋1個鐘頭飲一次。瞓着覺唔使熬醒佢，就係咁樣飲。咁樣我哋咧每一個未有人失敗喺24小時到48小時入邊咧，佢就冇咗。可能唔係一定係呢個咩啦，新冠性啦。總言之，喉嚨痛、傷風、感冒、咳 ，OK， 流鼻水有啲流眼水㗎，都係有㗎。你都有啲肚屙就會。有啲肚屙，係啊，喺呢度咧，喺24小時到48小時咧，你能夠解決呢個問題，你覺得值得冇咧？睇一個醫生，普通醫生，得唔多睇醫生都要100幾多啊！所以各位朋友真係唔可以掉以輕心喎，因為呢個果汁咧，我哋已經試過幾百個人。我最細嗰個應該係18個月啦，如果冇記錯，18個月嘅病人。咁樣早幾日咧有一個10歲嘅細路哥。
都係中嚇。如果你食 Oliver 咧，如果你帶佢入醫院咧，第一錢嚇，第二咧喺醫院有咩風險，第三醫院亦都冇咩藥俾你醫㗎嚇，你又去吊下水咁嘅啫嚇，咁啊隔離下咁，所以咧就喺醫院仲有一個交叉感染嘅風險。係。嗯。阿素生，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啊，就係而家咧好多呢個新冠肺炎啊，中嘅或者好不幸走咗嘅都係老人家，咁呢個對老人家嗰個心理負擔會唔會更加大？第一老人家咧，佢就會更加擔心啦。老人家其實佢哋可能會諗太多好多負面嘅嘢，有時諗得太多咗啊。一個心理嘅一個又唔夠穩定啊，又加上咧佢哋嘅身體啊冇後生人咁健康，即係好多機器都要維修咗㗎啦，好多機器都要維修啊，所以如果嗰個老人家咧，佢哋譬如話佢哋嘅心臟本身都比較弱啲嘅，係中開嗰個新冠肺炎佢哋仲更加嚴重，即係佢哋有其他嘅病加上去仲更加嚴重。有其他嘅慢性病嗬？係有其他慢性病，所以好多時候因為老人家嘅身體都係真係比較差啲，所以變開佢哋死亡嘅嗰個率咧係比較高啲。仲有佢哋都冇其他嘢咗，佢唔似後生人，後生人仲有個心理上咧，仲會有一個責任講我仲愛家庭愛照顧啦，或者我仲有一個目標啊。有一個夢想，要達成。但係老人家佢哋嘅心入邊點樣諗咧？都咁嘅歲數咯，又冇咩用咯。佢哋嘅諗法係咁嘅樣喎。係啊，真係，所以中開咁嘅藥，中開個病唔好害人啦，咁樣諗法咯。係啊，所以大家喺屋企有老人家嘅朋友咧，都希望你盡量去關注老人家嘅心態嚇，因為真係呢個咁嘅情況咧，令到老人家咧好想放棄嘅。如果萬一有咩事咧，真係想放棄。咁當然咧，我哋中國人就即係孝義為先啊！呢啲咁嘅情況我哋唔想發生所以咧，除咗要俾自己細佬哥咧足夠嘅呢個抵抗力啊，足夠嘅營養之外咧，屋企嘅老人家都必須要俾佢足夠嘅營養，俾多啲愛啊！俾多啲愛啦，多啲攬下佢啦嚇！翻嚟沖咗涼先啊，沖咗涼多啲攬下你自己屋企嘅老人家好嘛同佢哋講一啲放心嘅話啦，冇嚇佢哋啦，佢哋會好驚。係啊，唔好嚇。有時候我哋知道一啲嘢啊，講有時我知道有啲人打開針之後就會有咩情，呢啲咧就少啲同老人家講，因為佢哋都會更加擔心啊。有時候有啲嘢或者唔講係比較更加好啲，同佢啲老人家。但係我哋喺呢度，我哋大家攞嚟分享俾大家有加啲一啲預防比較好啲咁樣。係真係聽講老人家打咗之後咧，有好多嘅唔好嘅反應啦。所以大家老人家去打針之前啊，或者之後咧，都希望大家可以俾佢飲 Oliver 最少一定要將佢抵抗力咧，同埋佢嗰個荷爾蒙啊，其實都有好多荷爾蒙嘅問題即係將佢平衡咗，將佢身體穩陣啊！我覺得最緊要穩陣，係嘛？我唔會飲多㗎呢個，即係正話我哋講到咧，如果你覺得貴嘅咧，你可以咧慢慢咧嚟加入做呢個呢個推廣，咁咧你就會有一個收入，你有一個收入咧，成家人都可以免費食嘅，係嘛？咁好嘅產品，咁好嘅而家大家屋企好多時都唔開得工啊，或者又冇乜地方去啊，咁不如嚟慢慢將呢個健康同埋將呢個一個 side income 我哋叫做副業嘅一個收入嘅機會傳俾我哋身邊嘅朋友啦，好嘛？好啊，經唔覺我哋都時間亦都到咗。係啊，好咁我哋就多謝各位參與嚇。咁樣呢度咧，我想請何姨留低一下啦，因為佢舉手3次咗。OK， 其他嘅朋友咧，我哋可以可以離你哋需要離場嘅離場啦，係啦，多謝各位大家保持平安啊！希望大家都出入平安一家人都健健康康
OK，好， OK，拜拜拜拜。拜拜好多謝唔該大家拜拜今日啊好似有啲我再補充少少嚇。啊補充，OK，少蘇榮有少就係嘢補充。好多謝大家咧，因為我知道呢度有好多唔同地方嘅人啊，呢度有啲響成個馬來西亞唔同地方嘅人啦，可能有啲人咧係點解識聽廣府話，但係咧好恭喜你哋今日可以嚟呢度聽我哋講呢個廣府話嘅嗰個語文啊。點解咧？你係喺嗰度幫緊你自己嘅路咧，喺嗰度轉緊啊！你知唔知我哋唔識嗰樣嘢咧？我哋去學習咧，你嘅路咧會喺嗰度活躍緊㗎。其實你幫助緊你嘅路㗎。所以點解我哋一直要學唔識嘅嘢啊？學啲簡單啊唔識嘅嘢咧，係俾我哋嘅路咧唔識黐呆，到路嗰時都唔識黐呆嘅。所以多謝你哋，又多謝你自己咧，俾機會自己嚟呢度聽我哋呢個廣府嘅劇場嗬。到最後尾咧就講少部分嘅一啲總結啦，就係、我講華語啦嚇。你關於如果你是說你要你的荷爾蒙比較正常的話 ，OK， 你需要有良好的生活習慣啦，還有你要注意，其實荷爾蒙失調的因素主要就是跟年齡啊、跟環境有關係啦，跟壓力、情緒、熬夜、飲食不當，還有濫用一些藥物，還有一些不良的生活習慣。我相信這些應該有一部分的人現在是聽得懂的，好，不需要給太大的壓力。剛才就算聽不懂，現在有一個總結 ，OK，就講到這邊，謝謝。謝謝。